依家外國好興就係呢種教法 ，look for star， 睇住粒星，隻狗係個頭一路向上望住，唔會係超前，又唔會話好墮後，渴望粒食物嚟臨俾佢嘅。哦，又睇住啦，係，佢一直望住你喎。喂，咁咪讚啦。過咧。張松照甲級練狗師，佢將時間同埋精神完全投放喺訓練狗隻方面。佢點解會同狗隻結下不解之緣？佢認為訓練狗隻嘅要訣係啲乜嘢？香港人同寵物嘅相處近年有啲乜嘢改變？佢幫過唔少流浪狗，佢點睇棄養行為？對狗主又有啲乜嘢忠告？歡迎收睇《行傳感言》嗱，我哋過去咧都係只係請一位嘉賓咧上嚟同我哋傾偈，但今日好唔一樣喎，我哋有灰狼 Captain 同埋咧佢嘅主人練狗師張松照師傅嚟到呢度同我哋一齊感言。張師傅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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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好。師傅，其實咧入行即係練狗師入行，佢有冇一啲條件要有一啲要求咧？同埋特別年青人啦，年青人入行即係嗰個要求會係點樣樣？多唔多會想入行咧？細個我哋嗰陣時就係師徒制嘅啫，就好在我跟到兩個好師傅啦。第一代近幾年啦，我師傅啦，劉鐵忠啦，徐鴻培啦，咁我就係我就叫做第二代嘅練狗師啦。咁嗰陣時就係香港，因為佢冇嗰個機構，嗰陣時考個練狗師牌係香港狗會發出嚟嗰個牌嘅，就係要有委員去咧推薦你咧，又要考試咧。咁啊，後來就係冇咗呢啲考試。咁嗰陣時得4個人有呢個牌嘅，我係最年青嘅一個。嗰陣時我40歲到40歲到嗰時考到呢個牌。咁啊要有10年以上經驗，純屬練狗。我都有要求喎，有要求，要有一個委員推薦你，因為俾人投訴投得多啊，即係話收咗錢入唔去教狗啊，咁樣投訴狗會不如要整個牌，整個練狗師牌啦咁。所以頭先汪奴其實師傅講好多樣嘢咧，我覺得即係都係一個好專業嘅一個學問喺裏邊咯。最重要咧係權益啊，點解咧？師傅成日都講一樣嘢咧，動物個權益都係好重要。係啦，近年嚟咧就好重視呢一樣嘢。師傅你點樣睇動物嘅權益？究竟係俾佢溫飽啊，定係俾佢溫暖咧？嗱，你溫一定嘅係要即係俾佢溫飽啦，有嘢食啦，你唔可以餓隻狗，唔可以唔俾水佢啦。狗唔食嘢幾日咧，未必會死。流浪狗你估佢日日有嘢食咩？唔飲水坑渠水佢都飲噶嘛。流浪狗去生咁，佢自己揾嘢食去獵物咁係咪？咁但係最緊要係你定咗呢啲例，嗰個約束嘅定義喺邊度？點樣叫約束？點樣挫個力度係要幾多先約束係最重要啊嘛？唔俾隻狗食，俾佢攞藤條打佢，嗰啲梗係約束啦。你用暴力打佢咪約束啦，係嘛？所以呢個定例執法嗰個最重要。執法你定咗例出嚟，點樣研究去執法？所以呢個部分要有啲正確嘅觀念咧，去多啲推廣出去，係咪？係啦，阿師傅，但係我一樣嘢咧都幾慨嘆㗎。香港人咧好多願意使幾千蚊啊，甚至幾萬蚊啦去買隻狗仔翻嚟養。但係你話有啲好境況差嘅流浪嘅冇人要嗰啲咧，佢又唔肯領養咁樣嘅。係，即係你話係咪好諷刺啊？呢樣嘢，佢第一要有啲有錢嘅，佢炫耀自己，嗰種虛榮係啊，嗰啲咬隻狗幾錢？係。既然香港人都咁中意狗咧，應該都要考慮有啲流浪狗，即係會唔會都帶佢翻去屋企？係啊，我依家我有啲學員啊，啲徒弟啊，都係幫緊無暇，即係搞嗰啲流浪狗啦。唐狗就比較難搞啲，因為點解咧？佢個 DNA 嘅問題啦，即係配到好雜啊！咁同埋佢俾人虐待過啦。咁你一摸佢，因為 Captain 就冇俾人虐待，但係有啲人俾人虐待過去，你摸佢驚你打佢啊嘛，佢咪為咗保護自己先鬧我哋。即係佢防禦心係好重嘅，係咪有啲？防禦心重啊，佢咪會即係會做出呢啲咁。即係如果碰到呢啲狗防禦心好重咧，咁其實嗰個人狗溝通咧就要做多啲㗎啦。係啦，係同埋你要知道點樣溝通啦。
啊，俾嘢食啊、獎勵啊、玩啊、食啊，譬如佢中意個波嘅嘢咧，食。我已經睇住個波啦，你溝通到 watch 咁睇住咧，叫佢睇住咧，佢咪眼都唔眨，睇住個波，定係然後俾佢啦。哇！真係咁啊，俾佢知道啊，同佢令佢感覺佢要即刻要知道做乜嘢。係遊戲啊，咁有時佢唔俾你㗎，咁你咪大聲嗱，嗰啲咧噏食啊，大聲要話我俾你聽 ，watch 睇住我 ，yes good 啊，俾佢啦。咁佢俾佢知道佢嘔，咁咪就 foot。頭先張師傅你講咧，有啲狗咧係俾人哋虐待過咧，咁其實會唔會喺個溝通上面要俾佢感覺要更加多嘅愛心要對佢咧？愛心同埋你要個command係永遠唔用暴力打隻狗嘅，但係有時佢唔聽，你又要用另外一種方法，另外一種方法，即係實在講即係粗俗啲幾個字啫，威逼利誘，威逼就一定你唔聽話，咩叫你做 sit。事實上，利誘係俾嘢食，就係唔用暴力嘅，唔打嘅。好多人誤解咗，威逼你有你咪約出隻狗，唔係威逼就威逼你做坐，咁咪撳低佢個屁股咯。sit 呢個威逼佢嘅，咁跟住你有俾嘢食，獎勵獎上去，最重要係 sit plus。所以係好重要。張師傅，其實養狗咧，對於小朋友啦，對於成人嚟講咧，你覺得會有啲乜嘢影響咧？小朋友一定要都係要凌駕於隻狗，即係都係俾或者對我哋人啦，基本上都有啲咩影響？我諗好有責任感先得，有責任感同埋你一定唔可以養下你即係又話喺嗰度屙食你唔要隻狗啊，俾咗人咁，一定要教佢嘛，佢唔識噶嘛，咁你咪拍住個框教佢去toilet啦，嗱呢度係你睡房，呢度係你大便，俾佢知道咗，然後送咗框出嚟獎賞佢俾佢，要重複去做。所以對我哋其實咧，我哋自己個人嘅訓練啦，或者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咧養狗，我覺得都係一種教育嚟嘅。教育嚟嘅，一定一種教育，即係教個方法點樣入去教。譬如你冇個方法，你教佢隻狗褪後，咁你唔識個方法，咁佢咪氹轉高翻嚟咯。如果你識個方法，咪挨咗去埋牆啊，一路咁褪啊，或者用啲道具幫手去褪啊、打橫啊咁啊。係咯，除咗我諗狗嘅教育咧，對我哋自己嘅教育咧，都係有好多嘅提升嘅。我相信喺呢一個部分。但嚟到呢一度咧，我諗咧，即係要請阿張師傅咧，都要睇一睇咧，我哋點樣去訓練隻狗啊，個人狗溝通，示範一下人狗溝通究竟係點樣樣？好，呢個係好重要。唔該晒師傅。因為隻狗係中意食物啦，所以用食物去啟發佢做一個隨行嘅示範咧。隻狗好渴望粒食物嘅，所以已經揸住粒食物咧，就係引發隻狗去 watch 睇住個練狗師啦，同埋好集中，因為佢渴望嗰粒食物來臨俾佢嘅，咁所以就利用呢個方法咧，就同隻狗嘅示範啦。依家外國好興就係呢種教法 ，look for star， 睇住粒星，隻狗係個頭一路向上望住，唔會係超前。又唔會話好墮後，渴望粒食物嚟臨俾佢嘅。咁所以呢個最新嘅教法咧，喺外國就係 BB 仔個零兩個月都開始咁教㗎啦，就一路教到大嚇。咁所以佢係幾時渴望粒食物來臨俾佢咧？咁做得好啦，當然係要俾佢啦。師傅啊，咁佢視線就淨係望住上邊嘅啫，冇錯啦，佢唔會望東張西望，唔會係啦，唔會俾其他嘢騷擾嘅。係啦。咁如果佢越餵食，可能越容易訓練喎。當然係啦，越餵食就越容易教。又係利用粒食物去啟發你做出呢個啲花式啊、肩褲浪啊嗰啲腳係啦，就係利用粒食物咧去啟發你做出呢啲咁嘅動作嘅。back 褪後咁所以做得好一定要出糧俾佢噶啦，俾粒食物出糧俾佢啦。咁如果佢唔餵食嘅話咧，咁會唔會唔餵食用呢個方法就唔 work 噶啦，唔得嘅。所以我哋教狗就係咁多年來都係因材施教，唔係隻狗可以用呢啲方法嚟教佢。捐腳花啦，靠多食物啦，咁繞過左穿右插咁樣繞過去追粒食物啦，又係用呢個方法嚟。一般嚟講要教幾耐佢先至？睇每隻狗嘅質素唔同，有啲好追粒食物嗰啲咪快好多咯，因為佢好渴望好追粒食物嗰啲咧，你就會快啲。有啲即係可有可無可唔食嗰啲又耐啲啦。依家係教隻狗去集中睇住我啦，同埋俾命令佢坐翻喺左手邊啦。
咁所有我哋嘅哦，又睇住啦，係，佢一直望住你喎。咁咪讚啦，做咧，好勁喎！咪行啦，係。你停就嗰日停，你行嗰就行，你吞後嗰就吞後，你唔喐就唔喐。好定啊，好定。嗱呢包咧係有個2蚊緊。食。收嘢。鍾意名家分析，記得俾 like 同埋分享，支持同訂閱卓見名家，最緊要撳埋呢個鐘仔，咁就唔會錯過我哋嘅新片。